前呢兩部都係 Conus 出嘅接琴，咁前面呢部咧就 PJ88C， 咁啊好多朋友都買過㗎啦。咁佢嘅特色咧就係平正啊，又輕巧。咁咧呢部唔使點介紹啦，咁啊介紹下後邊嗰部咧就係佢嘅更新款。咁啊F10D， 咁啊有咩分別咧？第一咧佢尺寸其實差唔多嘅，尺寸真係差唔多。咁咧就有個特點咧，佢呢個耳機位喺前面嘅，方便好多 F10D。咁我哋可以首先比較個音色，咁我撳個 demo 出嚟，大家聽下先啊。呢個就係 PJ88C 嘅 demo， 聽幾個巴啦嚇，好啦，聽下呢邊嘅 demo 啦嚇，呢個 F10D 嘅 demo。完全係兩個世界咁啊！另外更加緊要嘅就係 F10D 咧係鋼琴 key 純粹真係一部電鋼琴嚟嘅。咁啊，如果你中意攞去考試練習咧，玩到5級應該冇問題㗎。咁呢部咧就係都有大細力嘅，細力大力都有嘅，但係呢個始終都係電子琴手感。咁仲有咧就係 F10D 咧，咁而家你知大家考試咧就可以拍片㗎嘛。咁佢內置 interface， 咁你駁條 Type-C 線咧，駁落手機咧錄出嚟咧就係 CD 咁嘅質素嘅。如果你彈得好嘅話嚇，咁啊另外咧就係佢嘅價錢都唔貴嘅，1000零蚊啫，有部電鋼琴可以接得，有晒袋pedal 嗰啲配件仲有個特別嘅 function。佢個 sustain 咧就喺呢度面板可以撳short medium 或者 long 嘅。咁你 pedal 都慳翻唔使踩非常方便。咁有興趣嚟睇睇，全部都有貨嘅。咁呢個當然有黑色同白色啦。多謝晒。